啟德海灣配備咗 Panasonic 嘅浴室寶。而家就等我同大家介紹下使用方法同埋保養小貼士。浴室寶咧，大部分嘅功能咧都喺呢個遙控嗰度控制嘅。遙控上邊一個比較顯眼啲嘅掣咧，就係 Standby 掣，係紅色嘅。咁呢個顧名思義咧，就係話當你浴室寶用緊嘅時候，咩功能都好啦，只要撳一撳呢個 Standby 掣，佢就會跳翻一個備用狀態，即係架機會停㗎啦。咁呢個遙控上邊咧，首先就由右手邊講起啦。右手邊有4個比較顯眼啲嘅掣嘅，就係銀色嘅 Care Mode。咁 Care Mode 顧名思義咧，就係話佢一個預設嘅運行模式嚟嘅。首先第一個掣咧就係浴室加熱啦。浴室加熱嘅咧，一撳嘅時候，佢就會着㗎啦部機。咁啊預設咧運行嘅模式咧就係15分鐘嘅。咁你可以喺 Timer 呢度加減嚟控制佢嘅時間。咁呢個咧就係話，首先咧佢就會以你嗰個時間咧就加熱你嗰個浴室，然之後運行完咗嗰個時間之後咧，佢就會轉咗一個強抽氣模式3分鐘。3分鐘之後，佢就會以一個低速嘅換氣模式運行，直至到你停咗架機為止，即係話撳 Standby 掣咁嘅意思。好，下邊啦，呢個係乾衣模式。乾衣模式咧，咁一樣嘅啫，你一撳嘅時候，佢就會着㗎啦。乾衣模式。佢預設咧又係15分鐘嘅，咁你亦都可以用 Timer 嚟控制佢所運行嗰個時間啦。當呢一個運行完嗰個時間之後咧，佢就會轉咗去一個叫做低速嘅換氣模式，直至到你停咗部機為止，即係撳 Standby 掣。咁下邊啦，呢個就換氣模式。咁你一撳呢個掣嘅時候咧，換氣模式咧亦都係以15分鐘就會以一個高速嘅換氣模式運行。咁呢個時間咧，亦都可以用 Timer 嚟控制佢嘅加減。當佢運行完呢個時間之後咧，佢就會轉出一個低速嘅換氣模式，又係直至到你停咗架機為止。OK， 最下邊啦，24小時換氣模式，一撳嘅時候，顧名思義啦，佢就會以一個24小時低速同埋寧靜嘅模式去換氣啦。咁相對就會比較靜啲嘅。咁但係咧，呢一個當你揀咗呢個24小時換氣模式嘅時候咧，Timer 呢個掣就用唔到㗎啦，因為佢係24小時運作嘅，直至到你撳 Standby 掣停咗佢為止。OK， 跟住輪到中間啦，中間呢度有個 Heat 呢個掣嘅 ，Heat 呢個掣一撳嘅時候咧，佢就係幫你個浴室加熱。咁呢個時間咧，亦都係用 Timer 可以控制到嘅加減。咁但係呢一個 Heat 同呢個浴室加熱有咩分別咧？就係話呢個 Heat 只係幫你個浴室加熱，當你運行完你個模式，佢就會停㗎啦。咁但係呢個浴室加熱呢個 Warm Bath 呢個模式咧，就係話當你個浴室加熱完之後咧，佢就會跳咗去換氣模式。呢個就冇嘅，加熱完就會自己停㗎啦。OK， 下邊呢一個啦，就係控制佢嗰個吹風嗰個風向嘅。咁第一個咧就係集中啦，第二個就分散。呢個最主要咧就係話控制佢吹風個角度嘅。咁隔離有個 swing 呢個掣嘅，呢個 swing 呢個掣咧就係話控制佢可以人手揀到你想吹風個角度位置，撳一撳佢就會停㗎啦，就唔會自己擺嚟擺去咯。咁下邊啦，呢度有個 dry 呢個掣嘅。咁你首先撳一下嘅時候咧，佢就會跳咗去 dry hot 㗎啦。咁 dry hot 同埋有一個叫再撳多一下，佢就會 dry cold 嘅。咁呢個有咩分別咧？就係話吹出嚟嘅風 ，hot 就係熱風，係啦 ，cold 咧就係凍風啦。咁同呢個乾衣模式有咩分別咧？乾衣模式咧，當你一撳嘅時候，佢只係得熱風揀嘅啫 ，dry hot 就冇得 dry cold 嘅。咁但係呢個咧，你就可以撳 dry hot 同埋 dry cold 咧。咁個運行時間亦都可以喺 Timer 呢度控制佢嘅。咁呢個咧運行完之後，佢就會自己停㗎啦。而呢個乾衣模式咧，運行完之後，佢就會轉咗去一個換氣模式啦。OK， 下邊啦，下邊呢度有個 Vent， 即係話抽氣模式。當你一撳嘅時候，佢就會轉咗抽氣模式嘅。咁咧喺呢個遙控嗰度，你會睇到嘅有一個 High。當你撳一下咧，就會 Low 嘅。High 嘅意思咧就係話以一個高速換氣模式。咁你亦都可以 set 一個時間嘅。咁又係 Timer 呢度控制。當你運行完嗰個時間，佢就會自己停㗎啦。咁另外啦，如果當你浴室寶用緊嘅時候，突然間你想停啦，咁點樣做呢？你只要撳一撳個 Standby 掣，一撳咗之後，佢就會慢慢自己會停㗎啦。好，而家咧跟住落嚟再講浴室寶嘅清潔啦。一般浴
浴室寶嘅清潔咧都冇乜特別㗎啦，除咗表面咁樣抹佢之外咧，另外有一個一定要做嘅咧就係清潔嗰個隔塵網。咁隔塵網嘅位置咧就喺側邊，你會見到有個電掣嘅，用手揸住拉出嚟。當我哋攞咗出嚟之後咧，會發覺表面好多塵嘅。咁我哋就唔好用水洗，因為點解咧？佢表面有一層咧防毛菌嘅藥水嘅。如果你洗咗之後咧，咁佢就冇咗呢個功能㗎啦。咁如果清潔點樣咧？就係用個吸塵機，有個毛毛刷嗰個，一路刷一路吸，佢就會乾淨㗎啦。咁你吸完之後咧，如果你發覺佢仲有啲喎，咪吸埋另一邊咯。咁清潔完之後，跟翻側邊呢個坑位，咁放翻入去，順住個方向推翻入去，喺度一聲。就 OK 㗎啦。OK， 跟住啦，機身嗰度咧，佢仲有一個掣可以用嘅，咁就係個毛掣。如果當你真係個遙控壞咗嘅時候，而你又想用浴室寶嘅時候咧，咁你就可以用個毛掣嚟控制到佢嘅。咁呢毛掣就喺呢度啦。咁你撳一下，佢就會只可以用到熱風，即係話將你個浴室加熱嘅。係啦，咁就喺度吹個熱風嘅啫。佢15分鐘就會自己停㗎啦。咁呢個時間冇得揀嘅，因為呢個只不過係一個臨時嘅使用模式嚟嘅。OK， 跟住再撳多一下咧，佢就會轉咗抽氣模式嘅，即係佢會幫你浴室換氣咯。係啦，咁呢個亦都係15分鐘之後佢就會自己停㗎啦。咁啊呢個操作期間咧，浴室寶 operation 呢間紅燈佢會着嘅，即係就算你係用毛掣撳着佢又好，或者用撳住佢都好，啲人紅燈都會着嘅。呢個咧就係指示你，就係架機喺度操作緊㗎啦。OK， 咁 operation 隔離你會發覺仲有一個叫 filter key 呢眼燈嘅。咁呢一個幾時會着咧？就係話當你用咗2200小時之後咧，佢就會着㗎啦。咁點樣 reset 佢咧？就係撳住個毛掣，3至5秒，佢就會自己熄咗㗎啦眼燈。